後又係成日我哋嚟到上海嘅外灘啦。咁咧佢唔係沙灘嚟嘅，佢係一個位咧係近住海咧去睇呢啲咁靚嘅大廈嘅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咩上海咩塔啊？外灘塔啊！紅色呢個。紅色呢個人民紀念碑啦。好啊，你慢慢行。後面咧就有超勁嘅東方明珠塔啦，同埋隔離嘅超高嘅，我唔記得咗佢叫咩名啦。總之係一堆勁嘢嘅大廈喺嗰邊啦。原來佢係一個島嚟嘅喎，即係一個沿海嘅地區。佢就唔係連接住我哋呢邊嘅。後面就頭先去完市集啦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呢度外灘啦。哇，外灘其實好靚噶，呢個人民紀念碑啦。然後呢度就有嗰個東方明珠塔。然後隔離，哇！呢啲大廈都好特別啊。好啦，我哋行啦。然後咧，隔離有啲大廈都好靚噶，呢啲大廈。但係呢個大廈成扎花啊。係紀念碑啦。然後咧，隔離嗰度咧，好似有一個叫咩咧，我唔記得咗。嗰間好高叫咩名啊？陸家嘴喎，原來叫做。但係有一個好特別嘅，佢一個係穿咗窿添㗎。OK，我哋一齊睇下咯喎。上海呢個上海市人民英雄紀念塔就喺呢棟啦。佢有啲紅色光照住啦。其實下面可以行落去，但係封住咗，有啲畫喺隔離啦。就係咁啦。仲有一個1993年5月27號。咁好啦，我哋繼續行呢個外灘啦，因為外灘其實係一個好正嘅打卡位嘅，因為嗰個咧其實係以前上海嘅一個叫電視塔啦，即係接收一啲電視信號嘅一個塔，因為佢係最高嘅。然後咧有啲人喺度打卡啦，睇啦，有啲船啊、客船啊，一啲下面水嚟噶，小心啲啊！咁隔離咧就有一個好特別嘅一個酒店啦，有兩個地球喺隔離嘅。然後嗰度仲有一個超高嘅塔啦，上海超顛啦，即係上海之巔啊叫做。由東方明珠塔啦，就係咁啦。然後咧呢度咧有呢個有其他嘅一啲嘢啦，同埋咧呢個東方明珠塔咧，我覺得好特別，因為佢一直都有變色，大家睇唔睇到？一直喺度升啊，好得，真係嚟到上海一定要睇呢個外港，超舒服啊！呢度就總之係一個小島仔咧，就係超多呢啲大城市區啦。哇！咁好啦，我哋呢個上海第3日咧就啱啱完結啦，咁第4日睇下我哋會去迪士尼去睇下有冇啲嘢玩啊，同埋啲嘢去俾大家睇啦。因為呢啲咩博物館我哋2、3日已經睇晒，希望大家都中意啦。咁好，一定要按個大大嘅 subscribe。咁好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好靚啊！